咁啊，般若心經呢，我相信在座好多人都滾瓜爛熟啦嘛，觀自在菩薩能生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係嘛？好啦，大家有冇聽過人哋問念心經有咩好處啊？幾好㗎，念心經啊！嗱，你驚嗰陣啊，念下心經就冇咁驚啦。瞓唔着嗰陣咧，又念下又好容易瞓得着啦。發惡夢你念下又冇咁多惡夢啦。或者有好多異類眾生想騷擾你，你念下心經又唔使驚啦咁。往往我哋當咗心經呢係一種工具，係一種工具嚟嘅，保佑自己嘅工具啊！嗱，其實呢，我哋要知，凡係佛經呢，係一啲上課嘅聚會記錄。嗱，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呢喺唔同嘅角度去睇一睇，原來般若波羅蜜多心經裏邊呢個聚會嘅記錄呢，所講嘅內容。其實心經呢有好多譯本嘅，有義淨法師嘅譯本啊，有唐玄奘嘅譯本啊，唐玄奘法師啊，鳩摩羅什法師嘅，好多好多法師亦都譯過心經嘅。咁而我哋一般我哋漢傳佛教流傳最廣嘅呢，而最普及嘅呢，就係呢個由唐朝三藏法師、玄奘法師所譯嘅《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呢，係最為普及。咁但係喺譯咁多心經當中呢，亦都以唐玄奘法師所譯嘅呢個譯本呢，係最簡短。嚴格嚟講呢，佢前邊又冇咗個開頭，拉尾又冇咗個結尾嘅啊！佢只係譯咗中間嗰段最重要嘅嘢嘅啫。咁咧，原來根據好多嘅譯本當中呢，佛當時就喺靈鷲山當中呢，對住好多好多嘅大眾入咗一個定。呢個定呢，平等本際啊！如來入定嘅期間呢，在會呢有一個菩薩叫做觀世音自在菩薩。咁佢呢就出嚟同如來請示，佢話：如來啊，我好想為在會嘅眾生去宣説菩薩嘅秘密法門，般若心態心法，能夠令到所有發大乘嘅人安立喺正確嘅般若法門當中。咁啊，如來呢就係欣然聽許。咁當時呢，呢個大智嘅舍利弗就問呢個觀自在菩薩，佢話：若有修行人欲收集甚深嘅般若波羅蜜多呢個法門嗰陣，佢應該要點樣去收集呢？咁而觀世音菩薩或者叫觀自在菩薩呢，就應呢個因緣呢，為呢個舍利弗去講解一下，到底一個大乘菩薩當佢證得般若之法嘅時候，佢係點樣去行般若法，點樣去安立自己嘅自心呢？嗱，成個般若心經以唐玄奘法師所譯嘅譯本當中呢，就記錄咗觀自在菩薩回答舍利子，欲有收集甚深般若法門嘅大乘修行人，佢行般若嘅時候所呈現出嚟嘅現象心態，就引申咗成部心經嘅內容。好啦，嗱，我哋復一復我哋以前聽過嘅《金剛經》，即係《金剛般若波羅蜜經》，佛對住須菩提回答須菩提嘅問題。須菩提話：如來善護念諸菩薩，善付囑諸菩薩。若有善男子善女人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有啲人好想求證如來嘅無上正等正覺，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佢應該要點樣住持其心？點樣去降伏妄念呢？嗱，呢個同舍利子當時喺呢個般若法會當中問觀自在菩薩，欲有修行人想收集甚深般若法門嘅時候，應該要點住持？其實所問嘅道理如一嘅。咁到底答出嚟嘅答案又係咪一樣呢？咁嗱，我哋睇喺以前嘅《金剛經》，我哋已經係逐句逐句好仔細咧，去同大家咧分析《金剛經》裏邊嘅內容。所有大乘菩薩喺佢行菩薩道嘅時候，首先要有一個大嘅目的，咩目的啊？係欲
令一切眾生同證如來究竟無餘涅槃。呢個係所有大菩薩生存喺世間嘅第一最大目的，就係令一切眾生成佛。但係如果菩薩染着世間計較衡量執持不放嘅話咧，呢個菩薩產生咗有自我嘅執着，分析比較人我假象嘅執着，然後隨順世心流轉嘅執着，以及念念執持、念念增益嘅壽者執着。所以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如果大乘菩薩所謂發大乘心行菩薩道嘅時候，染着世間執着四相，計較外境係真嘅呢，佛話呢個已經離開般若，好似一個住世嘅凡夫一樣，佢取咗個境界係真，擔着喺愚幻嘅世間，俾愚幻嘅假象去擾亂咗咯。菩薩應該點啊？離一切相，但係要行一切善法。所謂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一切大乘菩薩要明白實無眾生得滅度者。嗱，《金剛經》好清楚講述，所謂凡所有相皆是虛妄。所有嘅相係咪會唔出現嘅呢？唔係，有因緣佢就會出現呢個相啦。譬如好似今日你見到我見到你，係咪因緣嚟嘅？因緣如是就會出現咁嘅相，但呢個相會唔會持久啊？啜一聲又冇啦，啜一聲又冇啦。佛話我哋嘅知覺本有知覺，好似宇宙虛空咁，本來不生，本來不滅。所有嘅相狀啊、因果業力顯現，全部都係如是因緣產生一合相，跟住一轉變又轉咗另一個相，又轉變又變咗另一個相。所以我哋有生住異滅，成住壞空。所以我哋有後生啊、成長啊、老年啊、病壞啊，跟住消失、死亡，跟住又嚟個又生啊、又轉變啊、又變壞啊、又死亡，生老病死，生老病死。但係喺整個生老病死、生住異滅嘅變幻當中，我哋同如來嘅知覺本來都不生不滅。如來嘅知覺安住宇宙虛空，無染三世幻象。我哋嘅知覺執過去係我，現在係我，將來係我，過去係我，現在係我，將來係我。呢個執着叫無明，呢個執着叫無明，呢個執着叫無明。能夠破無明，顯現翻不生不滅嘅知覺性，呢個叫見性，見涅槃自性，覺悟解脫。喺見性之後，再照翻三世嘅假象，唔染三世嘅呢種智慧，名為金剛般若，係咪好清楚啊？喺宇宙寂然不動嘅法體，照破三世假象嘅現象，呢種智慧名為金剛般若。好啦，先講咗個大前提，再提翻大家《金剛經》裏面所講嘅重要信息，然後我哋再明白呢個信息，再睇翻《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呢，我哋就會知道整個大乘嘅般若法完全共通啊！般若大家都知六波羅蜜當中嘅第六種波羅蜜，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前四法有為嘅，布施自慳貪，忍辱自煩惱，持戒自毀煩，忍辱自煩惱，精進自懈怠。喺行為上我哋改翻正，禪定自散亂，般若自愚痴。禪定即係將個精神唔好追喺六根門頭去，永遠去追，收攝翻嚟，安住宇宙虛空不動定境，入三摩地，呢個叫做禪。喺入三摩地後，再照破三世假象嘅智慧，就叫做般若。好清楚，一個係行為上覺悟，一個係自覺上嘅覺悟。所以覺行圓滿，自覺圓滿。到拉尾方便願力智有四種波羅蜜，叫覺他圓滿。成佛就係覺行自覺覺他三覺圓明嘅，名為佛陀。而今日我哋所講嘅範疇呢，係自覺嘅範疇。咩叫自覺？咩叫唔係自覺呢？咁唔係自覺嘅就係我哋好似一切凡夫咁，
生生世世秒秒鐘都當自己係真，都當眼前嘅景物係真，都執持不捨，呢個名為迷。咩叫覺啊？過去又知係假，一陣就冇咗啦；現在又知係一陣間就冇啦；將來又知一陣間就冇。念念間唔染，恆順一切世間嘅幻象變化，但係個心唔染於嘅。舉一個例，同大家研究下。假若我隻手係咁轉，當我個精神跟住隻手轉呢，我就會咁樣啦。但係當佢繼續轉，我個心覺得我唔想跟住佢轉，我個心就會咁樣。雖然隻手喺度轉，我知佢轉，但我心已不隨隻手轉。雖然我繼續生滅，我精神本來跟住我呢個身體嘅成功啊、失敗啊、順啊、逆啊、開心啊、煩惱啊、痛苦啊，跟住佢轉。但係我知道佢原來係因果嘅顯現嘅，一出就冇㗎啦。我個心雖然喺跟住呢個身體一齊生死，但係對於呢個身體以外嘅一切景物所去觀嘅嘢呢，我嘅心都唔染。呢個名為般若。恆順呢個身體，透過六根眼耳鼻舌身意招感翻嚟嘅六塵色聲香味觸法，記喺自己嘅神識眼耳鼻舌身意識六根六塵六色12處18界。呢啲名相嘅名啫啊！心中要知，過去有六根六塵六色，今日又有六根六塵六色，聽日將來嘅生死都有六根六塵六色。咁邊個係真㗎？原來個個都變緊，只有我哋本有嘅知、本有嘅覺係不生不滅。不過呢個不生不滅嘅知覺染着咗呢個身體，染着咗呢個得失榮辱，所以就掛礙。一掛礙故，永處生死；一離掛礙故，永得解脫。般若就係講述，當大乘菩薩喺廣度眾生嘅同時，要常覺不迷，精神心性唔俾自己呢個軀體乃至眼前嘅景物剎那出現嘅現象再迷惑到啦。如人有目，日光明照，見種種色。如果菩薩住相布施，取我自己嘅相，取眼前嘅景物，取有眾生可度，取有法可修，執境當真，如人入暗，終無所見啦。自己都迷埋，你點度眾生呢？菩薩度眾生者，自己覺悟，勸化眾生啊，同得覺悟，咁先係菩薩應有嘅心態，安住嘅心態。所謂佛點講啊？應如是住，如是降伏其心，離一切相，但係要行一切善法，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好啦，花咗少少嘅説話咧，去解釋般若嘅實義。